16年啦，我支持咗佢16年啦。頭15年我好支持佢，但係今年暑假，我心入邊換嚟嘅係呢一句，因為我感覺到佢已經唔係以前嘅佢，佢好似已經唔知道作為球迷嘅我哋想要啲乜嘢。最強之人已在陣中嘅。之前佢做啲乜，我都會幫佢解釋，幫佢解圍。賣咗韋拉，賣咗基拔圖斯華，賣亨利，賣法比加斯，賣拿斯利，賣雲佩斯，眼白白咁見到自己心愛嘅球員離開自己心愛嘅球隊，我好難過，但係我仍然相信佢，因為我每一年都經歷過年年頭4、開閘脫腳、季尾連勝。佢不但止製造咗球星，仲製造咗有耐性嘅我哋。喺呢一個 moment， 我隻手又放上自己條 J 上面上下搖擺。我問自己，打飛機有咩用？的而且確，打飛機冇用，但係唔打飛機有乜嘢可以做呢？有時我會妒忌其他球隊，好似好容易就買到超級嘅球星。去到上年球季完結，佢親口承認，今年球隊有好多錢去買人，成8000萬鎊咁多。什麼蘇亞雷斯、古斯達和、希古恩、費蘭尼、祖維迪，加盟阿仙奴睇嚟唔係一件難事。呢個夏天應該大有作為。但係一個暑假嘅過去，我望住電腦上面嘅熒幕，蘇亞雷斯唔肯加盟，我會解釋，因為佢紀律唔好。古斯達和、希古恩佢唔加盟，我會話佢冇英超經驗。費蘭尼，我會話佢技術唔係太好。祖維迪傷患連連，唔啱阿仙奴嘅。喺呢一刻，我好迷茫，因為我都開始問自己，嚟緊呢一年，我係咪應該仲要支持佢？望住時間1分1秒咁過去，去到9月2號嘅晚上，我望住電腦上面嘅熒幕，撳住 F5呢個掣，一直期待，希望佢會有好嘅消息帶俾我。一直等，一直等。唔經唔覺，總到5點35分。喺呢1秒之前，我開始質疑自己，我開始問自己一啲問題。其實我係咪真係中意呢隊球隊呢？我係中意佢之前嘅成績，定係希望可以喺朋友面前耀武揚威？但係經歷過呢1秒，我好感動。原來佢一直都冇忘記到我哋，佢知道我哋嘅期望，佢令到我哋更加肯定自己喜歡嘅係乜嘢。喺呢1秒，我忍住我嘅淚水，一步一步咁行出呢個房嘅門口。或者你會問，你咁夜都唔瞓，為咗啲乜？我唔知道。喺呢一刻，我只想高呼一句 ：In Arsene, we trust。